錢錢 .net 寵物情緣之咪咪嘅故事，胡啟榮。仲記得嗰一日係秋天，亦係9月份開課之後嘅第一個星期六。嗰日天氣好好，我同哥哥仔正喺屋企裏邊諗緊有咩玩。嗰年係媽媽離開咗我哋嘅第4個年頭。當時我9歲，哥哥10歲。突然之間，我哋最中意嘅肥嫲嫲嚟探我哋即刻衝去嫲嫲度。佢手上邊攞住個紅色膠袋喺度喐緊，原來係隻貓仔啊！我當時好興奮嘅，因為嫲嫲話嗰隻黃色嘅貓仔係送俾我哋嘅。我同哥哥仔一齊抱起隻貓仔，嗰隻可憐嘅貓仔好奀好瘦，唔知係咪我哋抱得佢唔舒服咧？貓仔喺我同哥哥手上喵喵咁叫得好慘。我將貓仔反轉過嚟，發現佢成個肚腩都係黑色一點點嘅。起初以為係貓仔污糟啦，咦？睇真下，點解啲黑點會喐嘅？嫲嫲話嗰啲係虱，因為貓仔喺雜貨店度執翻嚟嘅，所以會污糟啲，嚇到我即刻將佢掟俾哥哥。如果我咁樣做，會令到貓仔難過嘅。嗰次係我第一次令到貓仔難過。第2日我睇電視，見到電視入邊有隻貓叫做咪咪，我覺得個名幾好聽啊，於是我就決定叫你做咪咪。嗰陣時你仲係好驚嘅，成日匿喺爺爺個皮篋後面。我烏低身同你講：貓仔，你叫做咪咪啊！你震咗一震，我就當你應承。當時我都唔知道，原來你係男仔嚟嘅。以後爸爸每日都餵大眼雞魚俾你食，姐姐就幫你捉虱，我同哥哥仔就搶住同你玩。我啊仲傻到教你彈琴啊！呢段日子咧，我哋成家人都好開心。後尾有一日，嫲嫲帶嚟第2隻雜貨鋪嘅貓送俾哥哥，佢叫做洋蔥，個名咧係哥哥幫佢起嘅。洋蔥嚟嘅時候咧，大家都錫晒洋蔥，好似疏忽咗你咁。我察覺到你好似唔係幾開心，我見到你打洋蔥食佢條魚啊，我就知道你真係好唔開心啦。於是我就抱起你，一邊喊一邊同你講，就算冇人錫你，我都會照顧你嘅。終於你好似放心好多，開始接受洋蔥，仲成日同佢玩埋一齊。洋蔥好蠢嘅，爸爸唔俾你哋上床瞓，你哋偏偏就係要。每次爸爸發現嘅時候，你都走先，留低洋蔥一個俾爸爸鬧。你話你幾蠱惑啊？後尾有一日，洋蔥唔見咗，我哋點樣揾都揾唔到。洋蔥嘅失蹤令到你好傷心，你變到好無精打采。其實都應該怪我當時冇盡力去揾翻洋蔥翻嚟嘅。嗰次係我第一次對唔住你。之後你變得好孤獨，成日瞓覺，越嚟越肥，肥到我仲以為你有咗 BB。後尾我先知道你係貓公，貓公係唔會有 BB 嘅。嗰年你1歲，後尾冬天嚟啦，你突然之間會嗲人嘅。爸爸應承我可以抱你一齊瞓覺，我哋就喺被竇裏邊過咗一個溫暖嘅冬天。我話俾自己聽，我要學識點樣去愛你。之後我同哥哥升咗上中學，由於學校全日制，我哋少咗時間陪你。但係每一次我哋放學翻屋企，你都會第一時間走過嚟。喺我做功課嘅時候，你係最中意擲住我啲功課嘅。不過我從來都冇怪你阻住我做功課，只係怪我越嚟越少時間陪你。到咗高中，我去學校寄宿，你晚黑等唔到我翻屋企就發狂咁喊，叫到聲都沙晒。喺我小學升上中學再升上大學，你都喺我哋屋企每個人身邊，陪我哋度過開心同埋唔開心嘅日子。有一次，我見到你陪住爸爸喺客廳度睇電視，我見到爸爸老咗，你都老咗，我有啲感慨。我決定要俾你過好日子，但係我可以做嘅就係只係同爸爸一齊回憶你細個時候嘅笑話，譬如食魚啦，俾條骨卡住個嘴啦，離家出走之後自己走翻嚟啦，然後偷食垃圾桶入邊嘅嘢等等啦。每一次提起，爸爸都笑唔停口嘅。03年，你已經16歲啦，可能你瞓得多，懂得養生之道，
所以好少病痛嘅。每年我哋帶你去聽醫生度做身體檢查，你都好驚，死搲住個袋點都唔肯出嚟。但係今年你平靜好多，你好合作，俾醫生幫你抽血。你知嘛？你嘅平靜令到我同家姐都有啲驚。幾日之後，報告出咗啦，聽醫生話一切正常，仲話你叻仔添，都16歲啦，化驗結果嘅指數都好靚，我哋一家人先總算放下心頭大石啫。過咗幾個月，沙士令到香港愁雲慘霧，我都因為公司同事得到沙士嘅關係，被逼留喺屋企。當時有報告話貓貓都會有沙士，我好擔心。我同你講，我一定唔會放棄你嘅，因為我哋係一家人，一個都不能少。我會陪住你，我叫你放心。不過我最記得嘅都係嗰日天氣又係好好，你瞓喺地下度，瞓得好冧，我就同你講，不如上床瞓啦。你擘大眼望住我，突然之間擘大口，好辛苦咁一呼一吸，呼吸好急促。當時我見到咁嘅情況，好驚到喊咗出嚟。我即刻抱你去睇醫生，途中我一路喊一路叫你唔好走啊！我知你當時好辛苦，但係你都撐住，直至見到聽醫生，佢幫你搶救之後，你穩定落嚟，跟住佢抱你入籠休息。我諗住你應該冇事，會同我哋一齊翻屋企啦。點知突然之間你再大叫一聲，聽醫生見到你，跟住沉咗一沉，然後同我講 He has 10 minutes。 突然之間周圍好靜，嗰一刻嘅平靜令到我幾乎崩潰。我即刻抱起你，我想叫你撐落去，我又驚你太辛苦。家姐同你講，爸爸嚟緊啊！當時我覺得你嘅身體真係越嚟越重，我知道你真係要瞓，但係你好叻，因為你要等爸爸，你挨多咗10分鐘，直至爸爸跑入嚟同你講，叫你乖，放心瞓啦，你先至舐一下嘴仔同我哋講再見。你真係好叻。你走咗之後，我真係好掛住你，我好想發夢見到你，但係你都冇出現。直至2年後，你終於出現喺我夢裏邊。你話俾我聽，會有另一隻黃貓嚟到我身邊。後尾佢真係嚟咗啊！佢叫做十兵衛，係一隻生得好似你咁樣嘅貓仔。佢好懂性，就好似你咁樣一樣會照顧我。因為冰冰嘅關係啦，佢嘅哥哥、媽媽同埋妹妹都嚟埋，佢哋一家貓貓而家同我哋一齊生活啊，好開心，好自在。我諗貓應該就係咁啩。不過咪咪，你仍然係我生命中最重要嘅家人。如果再俾我多1日嘅時間，如果再可以見到你，我會同你講對唔住，因為我曾經令到你為我難過痛苦，你付出嘅比我多，你應該自由自在嘅過日子，但係遇上我，要你同我分擔難過，真係對唔住。我亦都要多謝你，因為你我識得笑，因為你我識得愛。願你喺天國寫意自在，走你應該走嘅路。